齊齊蝦耳風味烤肉，你上次唔係睇唔上眼嘅咩？係啊，之前我睇見個包裝有啲唔係好開胃啊嘛，但係我發覺咧呢樣嘢真係好好食喎。雖然佢唔好睇，雖然佢很醜，但係佢都幾溫柔。即係就好似有啲人咁，靚仔唔一定健康，健康又唔一定靚仔。咁你覺得我係屬於咩咧？你係屬於亞健康咯。九唔搭八，開工啦！嗱，佢有好多種部位，唔同嘅部位啊，佢喺呢度都寫好晒噶啦。咩牛小排啊、牛前胸啊、牛胸油，全部都有噶啦。最好食嗰個就係喺最後尾，佢入邊咧配咗啲酸菜同埋一個醃料啦，同埋乾嘅粉喺入邊。呢個酸菜咧係配嗰個牛胸油。咁啊，呢個辣椒粉咧？呢個辣椒粉咧就係俾你烤緊肉嘅時候揼上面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食嘅時候唔夠都可以飲呢個乾粉嚟食。呢一包咧就係熟芝麻醬，亦都係醃料嚟嘅。哇，好貼心喎，咩都有齊晒。係啊，你就俾少少油攞個 pan 煎就得啦。喂，呢個牛腸好唔好食㗎？好想試下喎。好食㗎，有好多人中意呢啲咁細細碌㗎啦。你唔好睇見佢咁細條喎，真係好正喎。係咪㗎？係啊係啊，將啲嘢全部攤開晒，咁就準備好㗎啦。按照齊齊蝦耳嘅傳統咧，一開始就梗係會整呢個牛胸油嘅。你知道呢個係佢傳統嚟㗎啦。係啊。咁啊，點解要整牛胸油先咧？因為佢通常呢啲咧會係用個鐵鑊啊、鐵板啊咁樣樣去烤嘅。啊。咁佢就會先用呢啲油脂嚟潤咗個爐。嗯。後邊就唔使放咩油㗎啦。哦。一路落。所以你要按翻住呢個順序去做。哦。而呢個牛胸油咧，喺你煎緊嘅時候，可以加埋呢個酸菜，咁就會解膩啦。有好多人覺得會嗰個牛胸油會好肥啊嘛，咁啱你就放啲酸菜落去，佢就可以抵消翻嗰個肥膩嘅感覺。哦，咁樣搭嘅原來。喂，你唔講都唔知喎。咁呢啲嘢要做下 research 啊嘛，所以咪就係話你唔睇見呢個嘢好似其貌不揚咁，其實真係幾好食㗎喎，而且你聞到啊嘛，係咪啊？嗯。佢好香嘅嗰啲牛嘅香味，同埋個調味料亦都好好。所以嗰日咪同你講話，覺得睇見好似唔好食咁樣咯。係咯，點知整落又真係好好食喎！今朝我先試完，所以忍唔住即刻晏晝就拍出嚟啦，要話俾大家知。好似有啲人咁啊，好有內涵。但係佢又唔靚仔喎，咁你即係話我啦，係嘛？有內涵啊嘛，係咪？你咪講我有內涵先。我冇講過啊，我只係話你係話亞健康嘅。我要煎咁耐啊！要有呢啲顏色。哦。褐褐地黃色。哦。就 OK 啦。哦。差唔多㗎啦。嗯。嗱，啲香味就會出嚟啦。好，撈起身。嗱，由於我哋煎牛肉嘅時候、煎肉嘅時候咧，永遠都係圍住好多人嘅，咁我哋冇可能要搞掂晒先再分俾其他人試，所以我哋喺呢度整，我哋留起少少，一陣間再一次過試味下。呢個喺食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俾嗰啲粉噶啦。當然啦，你想嘅話都可以加嘅。呢一款配咗個酸菜就已經好夠噶啦。第二款我哋整個肥牛，呢啲本身夠肥嘅咧，我哋就唔使放油噶啦，直接掉落去。所以你有個 pan 有個爐就已經可以食到，我覺得係正宗嘅齊齊蝦耳風味啊！佢唔係配咗啲辣椒粉俾你咩？喺呢個時候就可以放喺呢啲度啦。中意食辣嘅就放多啲，唔中意食辣嘅就放少啲。加熱嘅時候嗰啲香料就會出香味啦。一路煎一路撩開佢。全部轉色就已經可以起鑊㗎啦，呢啲就唔好炒太耐。
你嗰盒肉肯定唔夠分啦，你睇下幾多人？我整10盒都唔夠分㗎啦。正所謂只要飯香，開飯使乜四圍唱啦。加班啦你。誒唔係好多人啫，原來去到嗰度啦。啊嚟到呢度啫嘛，唔係好多。你睇下呢邊，圍咗一個圈啦。冇計啦，快少少啦，唔該你靚仔。而家係整第3款啦，係嘛？係第3款，呢個叫牛小排。記住，全部嘢都唔需要自己再調味㗎啦，你就攞個 pan，頂多備少少油就得啦。199有埋牛小排啊199，你諗下199有埋牛小排，唔單止佢幫你慳翻一張千零蚊嘅機票去齊齊哈爾，你諗下幾值？抵到爛啦！抵到爛啦！嗰個芝麻醬幾時放咧？個芝麻醬點住嚟食嘅。哦，起鑊！呢撇芝麻醬係咪可以點呢個嚟食啦？係冇錯啦，芝麻醬可以點呢一個啦。尾二呢款就係牛肋條，我覺得咧放辣椒粉係最好食嘅，所以我全部都會放辣椒粉。除咗嗰個牛胸油係鍾意放酸菜之外，其他我都係放辣椒粉。咁其實係咪可以混住嚟放？唔一定係咁樣放。咁梗係啦，你有個自由度㗎嘛，只不過我俾我嘅建議俾你咯。記得全部都係轉色就得啦，半煎半炒咁樣樣。而且佢呢個牛肉咧係好有牛肉味嘅，佢唔好似普通嘅谷字咁樣樣。我覺得呢隻係有啲草字嘅感覺咯，佢牛肉味係好夠嘅。哇！呢個好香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佢比我哋啲谷字牛肉要香好多嘅，但係佢又冇寫佢係咩字牛肉啦，所以亦都唔好講。但係我覺得好似係草字嘅感覺咯。冇啦冇啦，分晒啦分晒啦。用乜嘢啊？唔緊要，後邊未分到嘅都唔緊要嘅。其實最好食嗰個就係喺最後尾，最後尾呢個啦，最好食就係呢個。記得整呢個牛肉腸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最細火。咁我哋啲冇得調嘅，調得埋嚟麻煩。咁我哋就直接關咗佢，用餘溫就夠噶啦。記住呢啲係生腸嚟嘅。咩為之生腸咧？肉係未熟嘅，所以我哋煎嘅時候要慢火少少。而生腸咧係最多肉汁嘅一種腸。唔知仲以為你話豬生腸啊？係啊，唔係牛生腸。佢腸衣係羊肉嘅腸衣啦。你要知道呢啲腸仔一食落去咧，係有種食灌湯包嘅感覺。爆漿啊佢！係啊，即係唔可以太高溫。唔可以太高溫。哦。要細火慢慢煎。嗱，趁呢啲餘溫就已經夠噶啦。一定要有呢啲褐黃色，呢啲叫咩？嗰啲叫微拉朵粉。係嗰啲微拉朵。我覺得呢個比啲咩牛小排啊嗰啲仲值得一試咯。超值啊，簡直！超值，199慳翻張機票，唔單止仲有5款肉俾你試。你可唔可以留翻條俾我？2條啦，要我哋嘅交情。即係我一條你一條。唔係，2條都係你嘅。我1條就夠啦。靚仔，你呢個係買邊個？你想買咩都得，除咗呢個爐唔賣之外，你見到嘅任何嘢都賣。係。咁咪要煎幾耐啊？好似得噶咯喎。只得咧，你微微見到佢有少少中間開始想爆啦，或者你撳落去係實淨啦，咁就已經熟噶啦。嗱，而家係已經熟噶啦，佢每一個面都係褐黃色、微拉朵咁嘅顏色啦，就已經係熟噶啦。攞起身。其他肉嘅部位咧，平時都會試到嘅。呢個牛肉腸真係不得之了，我同你講，一定要試。呢個嘅精髓就係牛肉腸。佢食嘅時候咧，你會感覺到好似嗰個羊腸衣包住啲灌湯包嘅餡咁樣，一口咬落去全部都爆汁嘅，微微有少少辣，啱啱好。
記得全部嘢都唔需要自己調味，就係配隻 pan 烤盤，俾啲咁多啲油頂籠噶啦，其他乜都唔需要。好啦，你寧願千幾蚊搭飛機去齊齊哈爾食烤肉啊，定還是199？睇你自己啦。評論區話俾我知喎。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